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京醬肉絲。咁呢一個餸咧，我細個嘅時候咧一定會掠我啲屋企人咧喺街食嘅嗰陣時嗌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叫呢一個京醬肉絲咧，就有機會可以嗌嗰啲咁樣嘅北京扁平鴨嗰啲摸皮嚟包住啲肉絲食嘅。我就好中意食嗰啲皮嘅。而今日咧，我都會教大家一個咧方便版嘅摸皮嘅。OK，let's go。好，首先做咗啲切切剁剁嘅嘢先。嗱，呢一度咧就有一條京葱啊，本來係咁樣嘅，我切多咗佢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用喺兩個地方度嘅噃。咁啊，首先咧我哋搞個綠色地方先。綠色嗰度咧好容易嘅啫，你界開佢，然後輕輕咁。哇！淨係唔係好理啊，咁樣咧切開佢就得噶啦，搣都得添啊。跟住咧，你預備一個水咯，然後放落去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有嚿薑，呢嚿薑咧我哋拍一拍啊，或者你可以將佢再切細啲，成頸嘢放埋落嗰個水度。嗱，呢一個水咧我哋就叫薑葱水啦嚇。我哋嘅事啦嚇。咁呢個薑葱水用嚟做乜嘢咧？就係用嚟醃嗰啲豬肉嘅。嗱，好多時咧，你去醃嗰啲豬肉咧，你都會直接咧就係切啲薑啊，或者係磨啲薑蓉啊咁樣，然後攞去醃嘅。咁個唔好處咧就係乜嘢咧？就係你去炒嗰陣時咧，嗰啲薑都會黐咗喺嗰啲肉嗰度啦。咁有陣時如果你即係炒得太耐嘅咧，嗰啲薑燶咗咧，咁啊一粒嘢喺度又燶燶地就唔好啦，食落個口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用一個薑葱水去醃嗰個豬肉。嗱，佢有嗰個味喺度，咁有個味喺度，又可以辟到豬嗰個臊味，又唔會有嗰啲薑粒喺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方法嚟㗎嚇。咁啊，而呢個薑葱水咧，亦都會咧落我哋呢一個京醬肉絲嘅汁嗰度嘅喎。咁所以咧，你做呢一個薑葱水喺呢個京醬肉絲入邊咧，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嚟㗎嚇。OK， 好啦，嗱，我哋做咗呢一個薑葱水之後咧，我哋需要咧喺個水嗰度咧揸一揸嗰啲葱啊。嗱，我啊為求方便，所以揾個即係易啲處理嘅兜啦嚇。咁你如果覺得我要大啲啊個兜咁樣都 OK 嘅。但係咧個水咧，你千祈咧就唔好太多喎，因為咧我哋需要咧有翻嗰個味道喺個水入邊㗎嚇。咁於是乎咧跟翻嗰個食譜嗰個份量啊，記住 OK。好，薑葱水搞掂咯噃，跟住咧我哋就搞下呢個京葱啦，切咗個頭先。嗱，京葱咧我哋就將佢切開一半啦。頭先唔小心拖咗添，切得唔好啊呢個，但係都冇辦法，都要繼續噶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開始切呢一個葱絲咯。我哋咧就打斜切佢，薄薄地下。好，然後咧我哋放落個兜度，另一個都係咁切啦。爭啲唔記得咗呢個添。切好晒之後，我哋揾啲咧凍滾水啦，浸一浸佢。嗱，浸咗佢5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倒走啲水啦，擎一擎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放落雪櫃啦。咁呢啲京葱絲用嚟做咩咧？就係咧用嚟同埋嗰啲京醬肉絲包埋一齊食嘅。正啊 OK， 搞掂啲葱之後咧，我哋搞下啲豬肉啦。嗱，呢個京醬肉絲咧，通常咧啲人咧都會揀呢一個瘦肉啊、冧肉啊嚇呢啲位置咧去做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容易切啲啊，嗰啲地方咧冇乜肥膏啊，即係成嚿肉啦，咁啊容易戒啲啦。咁但係咧個唔好處就係咩咧？就冇咁好食嘅。於是乎咧，今次我就揀咗呢一個梅頭肉，梅頭肉去做咧就好食啲，不過咧就難切啲啦。但係都有啲 tips 嘅。嗱，我哋呢嚿肉咧，我就放咗喺冰格咧，就雪咗一陣啦。咁於是乎咧，佢就較為硬啲噶啦。我哋咧首先要將佢分開咗一半先。嗱，咁佢有啲厚度噶嘛。其實咧，我哋要將佢切開一片片。咁你做呢個動作咧，把刀就當然要利啲啦。咁所以咧，有好多人咧都會覺得，都係揾翻啲瘦肉做啦，易好多啊咁樣，冇問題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好似我咁放咗喺冰格度切咧，其實佢啊硬咗好多噶啦已經。咁呢個方法我又覺得你又不妨可以試一試，但係當然你用刀都要小心啲啦嚇。好啦，嗱，如果你見到咧咁樣散開嘅話咧，冇咁多嘢啦，直頭
切開咗個散嘅部分，切啲大件啲㗎，冇揾自己嘅手指教飛，切得唔勻循嘅，一邊高一邊矮嘅，咁喺高嗰邊咧界開少少，好似本書咁樣攤開佢咧又得喎。切肉其實有好多方法嘅，你切得唔好咧，唔係話冇得救嘅，一定有得救。嗱，譬如話呢一個咁樣啦，你見到佢依邊咁厚，但係依邊咁薄喎，好明顯我切得唔好啦。嗱，咁你咧喺厚嗰邊把刀界一界，咁你平咗之後咧，成塊肉咧就即刻平咗啦，均勻咗啦個厚度。OK， 咁但係當然你見嗰啲哇師傅啊，一嚟到就一界咁啊，界到好靚咁樣。咁梗係啦，人哋大師傅嚟噶嘛，咁你喺屋企做嘅話冇問題㗎。你衰咗之後，咪再試咯，或者諗方法去處理咯，唔好咁容易氣餒啊，知唔知啊 ？OK， 加油！好，切開咗一片片啦。嗱，你可以逐片逐片做，你亦都可以咧咁樣搭埋咧，就咁就切啦。咁我哋搭埋切一切先啦。好，跟住你切切下，可能覺得喂會唔會太長咧？咁樣冇問題嘅，你可以咁樣將佢切開一半先。然後咧再搭埋，然後再切，咁嗰啲豬肉咧咪條狀又細啲咯。但係咧你唔好忘記，就係嗰啲豬肉煮咗之後咧會縮㗎。如果你切得太短嘅話咧，就好醜樣噶啦。咁所以咧我就建議寧願長啲，個感覺咧好睇啲。Alright，咁我哋咧切多咗咧就擺埋一邊，繼續切埋呢啲先。好啦，咁啊切完晒呢啲豬肉之後咧，今日咧我去呢一個街市度同個豬肉檔話，我今日想整呢個京醬肉絲啊咁樣，咁跟住又買梅頭啦咁樣，跟住咧佢同我講話，私人醒你一啲正嘢，boom，知唔知係乜嘢？俾大家望下，哦，呢一個咧你真係唔會喺街市嗰啲肉檔好容易見到啊！呢一個咧就係叫做肉眼筋。即係咧，豬肉嘅肉眼扒黐住佢嘅一啲筋膜，咁點解唔掛出嚟咧？因為咧好難起嘅。咁一啲豬肉檔咧，通常起咗之後咧，就會俾啲熟客仔啦咁樣。咁我成日去買，咁佢梗係對我好啲啦咁樣。咁啊見我今日整肉絲，咁啊老闆，我啊成日都讚佢嘅。咁於是乎咧，佢就話：喂，私人醒你試下呢一個好好食㗎咁樣，梗係知啦，好好味呢個。呢個肉眼筋咧，今次咧就加落呢一個京醬肉絲嗰度。嗱，其實你係唔需要加嘅，亦都咧未必買到嘅。你就咁用呢一個梅頭嘅肉做都得，或者頭先講嘅冧肉做都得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有機會食到呢一個肉眼筋嘅話咧，就不妨去問下。即係熟嗰啲先問啊，費事咧你一陣走去大生話想買啲肉眼筋喎，佢話叫我嚟買嘅喎咁樣，我驚你俾人鬧啫，冇啊咁樣熟嗰啲咁啊而家開始要 invest 下落啲豬肉檔嘅友誼啦嚇。好啦，嗱咁肉眼筋我哋點樣處理咧？咁樣我哋咧其實一塊好大塊，跟住咧我哋就捲起佢，好似春捲咁樣，然後咧多出嚟嗰啲切咗佢先，然後咁樣切咗出嚟之後咧，佢就變咗一條條噶啦，係咪啊？就係咁樣做啦。哇！佢啊遞俾我嗰陣時啊，豬肉檔啊都好似唔係好捨得咁樣啊，佢一抽嘅，咁跟住咧佢話俾兩塊你啦咁樣，跟住佢仲有5、6塊咁喺度，俾兩塊你啦咁樣，嗱我都好多謝佢啊 ，OK， 跟住咧佢講俾我聽，哇真係好好食噶，炒嚟咧好正啊，我睇到佢講嗰陣時咧都流埋口水喎，好鬼正啊真係，咁於是乎咧我今日真係有食神啦，咁啊多謝豬肉檔啊真係，好切埋佢先，切好晒，跟住咧我哋就揾個兜。裝起佢啦，哇，好開心啊呢個。好，然後咧梅頭擺埋落去，好啦，跟住我哋就要醃嘢啦噃。嗱，我哋首先咧就要落少少鹽啦，撈撈佢先，2隻手啦，跟住咧落少少生抽、紹興酒，跟住咧落少少薑葱水、蛋白炒鬆咗佢少少先，跟住落啦。我哋記緊要咧，就係要一路又炒下又拋下佢，令到咧所有嘅材料咧入晒落嗰個豬肉度，真係唔好話落咗啲材料之後咧料兩嘢咁啊完喎。好啦，跟住咧呢度有啲木薯粉喎，我哋咧喺呢一度倒少少薑葱水落去，撈勻佢先。咁啊等到嗰啲木薯粉咧溶晒水，好似做個芡汁咁樣。
咁樣你哋咁樣醃肉咧就會均勻啲啦。OK， 好 perfect， 好先至包住佢，放落雪櫃半粒鐘。OK， 好啦，咁啲豬肉咧就醃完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炒一炒佢先嘅。嗱，咁我哋喺雪櫃攞出嚟之後咧，記住，我哋要做一個動作咧，就係撈翻勻佢少少嚇，因為咧有機會咧佢有啲汁咧就喺個底嗰度嘅。OK， 好啦。經已燒熱咗個鑊啦，我哋咧就落油咯喎。嗱，我哋係要落比較平時多嘅，因為呢個京醬肉絲咧，如果係餐廳做嘅話咧，佢係成個肉絲攞去炸嘅。OK， 咁我哋屋企唔好加咁多嘢啦，唔好炸啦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比平時咧落多少少油。OK， 燒熱咗先落啊嚇。好，跟住而家可以落啦。落咗之後，千祈唔好即刻係咁炒，我哋要俾啲肉咧喺個鑊度煎。嗱，咁都要解釋下嘅，因為咧你啲肉一落去個鑊就降溫，一降溫咧嗰啲肉就會黐鑊噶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俾佢慢慢煮下嘅時候，有一個梅納反應出現咗，即係啲肉咧開始燶燶地咁樣嘅意思啦嚇。咁於是乎咧，佢咧啲肉就會離開個鑊啦。明唔明白？你見到有啲甩甩地咧，你可以喐下佢咯喎。好，又俾佢煎下啦。個火咧相對地要大少少咧，中大火啊嚇。OK。最緊要炒熟晒啲豬肉嚇，咁啊依度咧我大概咧就已經係煮咗佢3至5分鐘噶啦。OK， 好，跟住我哋熄火，擺落個兜度先，洗一洗個鑊，跟住咧就做嗰個皮啦。嗱，呢個家庭版嘅皮咧，其實係偷雞㗎嚇。介紹有啲咩材料啦？首先咧你要預備定一啲油啦，咁我呢個係粟米油嚟嘅，跟住咧有個碟去裝啲皮啦。然後咧，你一定要有一支雷將棍啦 ，OK？ 最後偷雞嗰個係咩啊？餃子皮，冇錯，我哋係用餃子皮咧，將佢變成摩摩皮嘅。嗱，首先聲明，當然咧就係冇摩摩皮咧咁好食啦吓。咁啊，但係咪爭好遠咧？我自己咧，如果喺屋企食咧，唔係好覺嘅啫。OK， 咁啊睇下你自己嘅決定啦。你話唔得？我一定要摸摸皮嘅，咁你自己揾啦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你都喺屋企想，哇，包嘢嚟食下先咁樣，餃子皮咧係好 OK 㗎。嗱，你見到咧，我就包住咗佢，因為咧佢好容易乾嘅。咁今次咧我哋就用5塊先啦，因為咧5塊一搭咧就係最好整嘅。呢個係示範俾你睇嘅啫。好啦，嗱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首先攞一塊出嚟啦，有個掃，然後咧就將佢全個面咧都要塗滿油，然後就攞另一塊冚住佢啦。OK， 跟住第二塊同樣地咁做，唔好 hea 數啊嚇，因為咧如果你 hea 嘅話咧，佢就蒸出嚟咧黐埋晒噶啦。好，然後咧揾個雷將棍壓落去中間度壓一壓先，你會見到佢咧撐大咗啦即刻。然後十字壓一壓，見唔見到個十字啊？然後咧好似打星咁樣啦。好似細個喺度做勞作咁樣啦，慢慢壓大佢，佢已經壓大咗㗎咯喎。咁啊跟住咧，你就可以推上、推落，咁啊長咯喎。長咗之後咧，我哋要將佢打橫放，又推返上，又推返落，繼續咁樣重複返頭先嘅動作。好明顯咧，我係壓得唔好㗎啦，所以咧變晒形。唉，盡夠。唉，是但啦。是但啦 ，OK， 你就將嗰啲皮咧放喺一個盤嗰度。我建議大家5塊5塊咁樣去做啦嚇，咁樣攞去蒸咧，蒸10分鐘，咁咧嗰個皮咧就 ready 噶啦。咁你喺蒸個皮嘅同時咧，蒸咗5分鐘之後咧，你可以咧開始咧去煮你嗰個肉咯喎，因為咧嗰個肉咧其實係好快搞掂嘅啫。你5分鐘煮完。咁個皮咧就啱啱好，然後攞個皮出嚟咧，等佢唞涼一陣，然後就搣開佢，咁就 perfect 啦嚇。OK， 而家咧我就攞去蒸咗佢先。嗱，我咧就有個蒸爐嘅，於是我就喺度蒸爐度蒸，然後咧我就攞個鑊喺個爐頭度炒嗰啲肉。OK， 如果你冇蒸爐嘅話咧，唔緊要，咁啊喺第二個爐頭度又蒸一蒸佢咯咁樣。如果你話我冇，我得一個爐頭咁點算咧？都冇問題，炒咗啲肉先。擺落個兜，錫紙冚住佢 ，OK， 咁啊，然後再即刻咧去蒸嗰啲皮，O 唔 OK？做嘢，
好啦，嗱，嗰個皮咧就蒸咗咧5分鐘啦，而家可以開始煮咯噃。我咧就用緊細火嘅，而家咧我哋就落啲油啦，落少少薑，爆香佢先。唉，細火好啦嚇，然後甜面豉，跟住蒜頭咁啊蒜蓉啦呢個，白砂糖，細火啊，記住細火，黑糖俾啲色佢啦，跟住咧嚟個薑葱水，一路都係細火啊。好啦，咁你煮晒呢個之後咧，我哋可以由細火咧就轉去呢一個中火啦。咁我哋咧就要將個汁咧煮滾佢咯。嗱，因為有糖嘅關係咧，於是乎咧你煮滾咗之後咧，佢係會越嚟越結嘅，咁所以你要留意咯。好啦，睇下個皮仲有幾耐先。就1分鐘，差唔多咯噃。攞翻你啲豬肉出嚟，落去。哇，正啊！好啦，如果你覺得咧嗰個顏色唔係好夠咁咧，你可以加翻少少老抽嘅，啲咁都得啦吓。耶！搞掂，上碟啦喂！好啦，嗱，嗰個皮咧就係咁樣嘅，出嚟之後咧，你會見到一笪咁啊，好恐怖咁樣。嗱，其實咧佢係搣得開嘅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因為咧你搽咗油咧，佢就好容易可以搣得開噶啦。咁當然唔係話就咁扯嘅，你都要好小心咁樣慢慢搣啦，係咪？嗱，搣咗出嚟，見唔見到啊？你見到我嘅手指嘅喎，係薄啊！搣埋其餘嗰4塊，食得噶啦喂！食嘢，哇！嗱，大家識噶啦呢啲，整塊皮喺度，夾啲肉，唔好咁貪心。跟住咧要啲京葱，nice， 貪心，然後包啦，我唔知你點包啦，呢個係我嘅包法，捲埋佢，食嘢啦，好開心啊！哇，正啊！好好食。嗱，如果你想嘅話咧，你可以加啲海鮮醬嘅，包嗰陣時加啲海鮮醬啊嚇。咁但係我咧就覺得個味道啱好嘅，我嘅 taste，OK？ 真係要跟嚟試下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繼續包多個先。